本節目為重製版，當中內容提及嘅網址、直播日期同時間、電話號碼以及直播安排等資訊經已過時，敬請留意。烽煙四起。歡迎大家收聽7月14號嘅烽煙四起，今日有我 Ed 咯，有黃樹啦，有我阿木啦，同大家主持呢個節目嘅。咁今日咧就係講笑話連篇嘅，咁就係笑不出聲嘅。咁大家可能 get 唔明個get 唔到個題目，俾大家諗下啦。咁其實笑不出聲就係有時咧，你明明就係遇到啲好搞笑嘅事，但係你知道個場合或者嗰個時候係唔應該笑出嚟嘅，但係真係好好笑嘅時候，你一陣不妨喺我哋一陣嘅環節講出嚟。記住我哋熱線81929393，或者上到我哋4.hkdtv.com 嘅 chat room 一齊同我哋 chit chat 啦。好，首先咧就講下啲新聞先啦。今日大家今日大家點啊？有冇啲激氣嘢啊？或者有啲咩有趣新聞分享下咧？絕對有激氣嘢啊！係點啊？咁咧發生咩事啊？今日我要送貨啊嘛，我洗衣鋪嗰度。咁好啦，咁啊有個人就打電話嚟話，我要送貨啊。跟住我就話，哦好啦，佢講咗個地址俾我聽啦。跟住我就話，哦幾點鐘我哋會送到過去㗎啦。跟住上到去，跟住撳佢門鐘，跟住我喺個防盜眼仔嗰度咧 ，suppose 可以見到佢裏面有冇光啊嘛，即係有冇開燈啊嘛。咁我見到裏面開咗燈喎，咁我心諗，哦咁佢可能即係有嘢做緊，會遲啲開門啦。咁咪撳多幾下，敲多幾下門啦。點知佢都唔開門喎。跟住於是我撳鐘撳咗成5分鐘。即係撳鐘加敲門，撳咗5分鐘，敲咗5分鐘，跟住突然間聽到裏面傳嚟一把聲話：屋企冇大人喺度啊，我唔可以開門俾你啊！但係我明明知道嗰間屋得3個人住，2個大人1個細路，嗰個細路17歲。係你話我哋屋企冇大人，你唔開門俾我？真係 O 晒嘴，完全俾唔到反應你咯，真係，我只可以俾呢個反應你咯。呢個跟住佢就叫我話，不如你擺喺門口啊。跟住我話，咁我未收單又未收錢，我做咩擺喺你門口啊？因為到陣時你話我冇送過去，你都得㗎啦。跟住攞翻張單嚟叫我俾衫你都得㗎啦。即係黐線㗎，嬲到爆啊！我攞翻袋衫走咯。跟住佢阿媽就打電話嚟喎，佢話得㗎啦，你9點半之後送貨啊，好唔好啊？即係頭先，即係 suppose 嗰個時間係我放咗工嘅。佢話嗰陣有人喺度㗎啦。跟住我9點半再送去啦。跟住係咁撳鐘，今次仲衰咯，冇人應咯，完全。咁而家點呀？袋衫咪喺我哋度咯。真係好穩陣咯！如果俾我聽日一定會鬧爆佢咯。第一，你真係幾多歲啊？你冇理由咁樣咯。點解重點我係知道佢17歲咧？係因為咧，佢咩都抌落嚟洗嘅。有一次佢抌咗張學生證落嚟洗咯。係。對路喎。不過如果計17，不過即係18歲係成年啊嘛。但係而家咧，我哋啱啱呢一個問題咧，就同上個禮拜講緊嘅嘢一樣啦，就係點樣？而家嘅父母太寵愛而家嘅子女，即係諗下17歲，即係其實我組織求先，爭1歲就18歲啊！但係其實如果計佢嚟講，可能中3、中4，你中3都唔識開門，即係點會陌生人咧？你即係你可以問清楚嗰啲人。即係嚟嘅目的係乜嘢㗎嘛？同埋我覺得佢屋企人都有責任咯。你明知啲衫你攞咗落嚟洗，要送翻上嚟嘅，咁你就同個仔講聲咯，係 make sense 㗎咯。唔係啊，重點係佢個仔打電話嚟㗎，叫我哋送衫嗰係佢個仔嚟㗎。你係咪嬲到爆啊？我真係想揼人咯，我哋想一齊揼佢咯，好唔好啊？即係超嬲啊！對嗰個人。
恐怖嚟嘅，我覺得呢一件事真係好恐怖咯。唉，咁你哋咧有咩開心嘢分享下？或者有冇聽到啲咩開心嘅新聞啊、搞笑嘅新聞啊？暫時咧我就睇到一個，呢一個新聞咧係好搞笑嘅。咁就係咧有個媽咪啦，咁有個即係德國有個媽咪咧，有對夫妻咧，咁跟住咧無啦啦咧個肚啊大咗肚嘅佢，咁跟住個 baby 嘅生出嚟喎，咁就當然就即刻飛車走去醫院啦。但係你知道啦，外國咧唔係好近醫院㗎嘛，咁遇到呢啲事咧，咁就冇辦法啦。咁跟住喺飛車嘅時候咧，但係佢先生咧都有綁到呢個 GoPro 啦，即係你當攝影機啦，咁就錄低成個過程。咁跟住咧就嗰段片咧就擺上 YouTube，大約就係不斷喺度嗌啦，啊好痛啊好痛啊嗰啲乜嗰啲咁樣，都係用英文啦。咁但係咧最尾咁跟住等唔切咯喎，所以咧跟住咧就喺途中咧咁跟住快啲接住，咁用英文咁講快啲接住啦。咁跟住咧個頭咧就咇咗出嚟啦，就係咁啦。咁其實個重點咧，大家就要睇嗰段片嘅，因為嗰段片咧先係最精華嘅一啲內容嚟。咁大家就可以上翻我哋4HKDTV.com 啦，咁就去睇翻段片嘅，咁都係鋪俾大家睇嘅。睇唔睇到先？可唔可以而家可以直接播俾大家睇先？不過喺呢個技術研究之前咧，就交俾下一個講下今日嘅新聞啦。係今日睇到單就係海洋公園無端有唔係嘅錯誤，令到呢個嘅59條魚窒息死咗，陰公喎，咩事啊？嚇咩嚟㗎？你哋唔知㗎，你哋我哋都唔知，完全唔知喎。話説佢嗰個其中一個罐咧，要做一個即係要刪咗個，佢哋會有啲浪㗎嘛，即係你去睇水族館嘅時候，咁之後咧，係啦，咁但係佢因為咧，佢而家你知海洋公園起緊新啊嘛，即係有啲位要更新嗰啲，跟住有個工程咧，但係做完嗰個工程之後就冇開翻嗰個 function 啦，跟住咧個魚缸入邊嘅含氧量咪好低咯，咁低嘅時候啲魚咪死咯，因為有好多條魚喺度㗎嘛。Oh my god！係啊，你係咪講緊嗰個蛋形嗰個啊？我都唔知喎，我就係睇到佢，即係我睇到嘅新聞嘅圖就係見到其中水族館嗰個海洋奇觀啊。係咯，個蛋應該係嗰個，應該係嗰個咯，應該係嗰個，因為我都冇乜印象，我記得我去嗰陣好細個其實。就係勁多死咗，跟住真係好誇張，我覺得呢單新聞無端端冇得發生。哇！呢啲等陣啦，我已經準備好一件，我嚇死喎！我想翻起就係呢啲其實係事件啊，唔係呢啲其實係低級技術嚟嘅，即係我覺得咧，唔係我唔係講緊我嗰個啊，我覺得海洋公園呢啲其實係低級嘅錯誤嘅人為嘅技術嚟，即係嗰啲叫乜嘢？即係人為錯誤係低級，係啦，即係你冇可能遇到呢啲事發生咯。但係遇到嘅時候覺得好驚奇，但係又覺得其實間唔中會錯一次半次都好正常嘅。不過暫時唔知啦，佢有冇講到其實係人為錯誤啊？定係其實係嗰個機器嘅錯誤嘅？應該係人為錯誤嚟，因為佢係冇開翻啊。但係今次單嘢邊個負責啊？死咗咁多條魚，應該有啲係好珍貴嘅魚嚟嘅喎。應該多有魔鬼魚啦，定有啲係就係。哎呀，仲有藍鰭吞拿魚啊！咁都幾大鑊嘅喎，真係。因為海洋公園有嘅，即係你做呢啲 theme park 多數做嗰啲展覽嗰啲生物都係比較罕有噶嘛，唔係你都唔會無端端引入咁多呢啲嘢喺度做咩噶嘛？藍鰭吞拿好似係瀕臨絕種嘅吞拿魚之一嚟㗎，好慘啊！係啊，哇，咁都覺得，不過係啦，總之咧海洋公園就要負責下啦，或者檢討下啦。不過我好少聽海洋公園就有呢啲犯錯嘅，咁。
不過都要寫份 report 向公眾交代啦，都好過港鐵啦。好過港鐵一嚟2個禮拜啊，整啲事故出嚟啊，等我哋嘆下啦，真係。咩啊？佢之前係話話 send 咗封 email 俾啲人話佢個服務水平係99.9% 啊嘛，跟住我有 friend post 咗 IG，嗰張相真係好經典咯，唔知發生咩事。我知錯誤地服務99% 啊嘛。你知唔知我咧作過一句嘢㗎？佢而家好似係心牽生活每一程咁樣㗎嘛。咁跟住咧，佢就喺即係出咗個 Facebook 廣告咁樣啦 po 咗張相，跟住個車長就好滿笑容咁樣，跟住咪會為大家努力嗰啲乜咁樣咯。跟住喺下邊回應啦，跟住心係賺錢每一程咧，咁跟住有1000幾個讚好咯個留言。喂，得一次同埋都係最勁嘅一次，就係有1000幾個人讚好我一個留言啦，就係勁興奮。不過你講起咧海洋公園咧，其實即係如果你話我醒起之前嘅事故咧，就係大家醒唔醒起有個纜車咧係跌咗落嚟咯？有冇呢個印象？纜車嗰個昂坪喎係嘛？唔係昂坪啊，係海洋公園都有啊。海洋公園好耐咁恐怖。係啊，但係嗰時係點咧？其實係太大風嘅，咁嗰架車係冇載人嘅，咁就總之就嗰時應該喺我小學之前嘅事咯，即係好耐之前㗎咯喎。係啊，總之冇死到人嘅，但係可能因為我唔知喎，會98年啊，90幾年咩啊？百幾年？我話80幾年啊，係啊。哦，咁跟住就係架車因為太輕啊，咁跟住太大風咧，咁就吹起咗佢咁樣，即係你諗下，如果個纜車例如當可能你已經吹咗45度角，咁跟住嗰個地心吸力咁樣又再劈翻落嚟嘅時候，即係嗰種搖擺好似嗰啲叫咩咧？摩道船啊，即係搖下咁樣，咁咪海盜船啊？係啦，海盜船脫離咗個軌道，脫離咗個軌道，所以就吹咗落去咯。不過好彩冇載人啫。你係咪想講魔盜王決戰台軌道船啊？好，唔緊要，睇下呢段片先，睇下大家聽唔聽到啊？話見到媽媽就叫苦連天緊嘅。好，唔緊要啦。最大約就係個女人咧，佢唔係喺個門口度生咗啊？係啦，個門口閂咗，跟住就話叫接住個 B 咁樣，個 B 咧個頭就彈咗出嚟啦。哇，好危險喎！咁唔係，當然啲救護員已經出咗嚟噶，攞埋啲手術床啊，咪即係嗰啲擔架床啊，係啦。都幾驚喎！你咁樣講完就咁睇。咁似呢個天生購物狂嗰個情節嘅，可能抄佢噶咯。妖真噶喎，黐線嘅你真係。唔係，不過我覺得咁樣諗翻都幾正常嘅，其實。即係點咧？唔係，可能因為佢第一胎，所以唔識因時間。哦，又或者佢冇心理準備，唔知發生緊咩事。可能早產又真嘅，即係預產期之前。係啊，不過你都冇辦法嘅，因為咧喺即係喺外國唔似而家我哋，例如我而家無啦啦我生得嘅時候咁樣就搭架的士，跟住去最近嘅仁濟又得，去瑪嘉烈又得，都係幾個字。但係可能人哋外國嗰啲其實要好耐。外國好耐嘅，其實都真嘅。所以對唔住啊，希望你再播。係啦，佢想除咗呢啲新聞之外，仲有冇新聞嘅分享下咧？哦，有啊，科比咧承認佢係基嘅。邊個科比啊？你知邊個科比？咁出名都唔知，澳洲嗰個喎，破世界紀錄個年年都，即係佢之前參加每一屆。跑啲乜嘢㗎？跑游水嗰個啊，飛魚喎。哦，咁出名又高大男神級嗰個人喎，你唔知邊個係？哦，原來咁。係啊。係啊。妖，都答你咯，係啊。Sorry 啊，今日斷得好厲害啊嚇，對唔住啊。係啦，咁大家咧記住啦，如果你自己有啲咩想發表咧，都可以上到我哋嘅官網咧，就去分享下你嘅言嘅，係啦。今日仲唔係最 hit 嘅咪就係放榜咯，不過我覺得好似已經好遠。我對放榜嘅新聞其實冇乜
冇乜感覺。係因為你已經你已經唔係喺個年，其實係啊，即係咧除非你係為人父母啦，或者係你屋企人，即係可能你阿爸唔係你阿妹或者你細佬嗰啲，即係考咁屆，唔係你覺得你自己其實唔係好在乎嘅啫喎，原來即係證明咧人大咗，即係就係老就唔係嘅，可能有老都唔啲人得啦嗰啲人咧，係啲人咩啊？啱唔唔係嘅，可能有時咧有好有時點咧？啲有時點人嘅名咧，考狀元嗰啲人嘅名咧，同你啲朋友好似。我話如果有陣時嗰啲狀元嘅名，好似你朋友嗰啲名，你就會好驚㗎啦。哦，今日佢話啊嘛，見到馬明跟住又考到9優啊定8優啊？總之係五星星，係。唔記得幾多個五星星？咁佢就話係啦以為我哋嘅 friend 咧馬明咧就真哇咁勁嘅，跟住我即刻心諗，跟住係好似你會，佢點會考到5星星啊？咪玩啦咁樣咯。放心啦，佢唔會聽緊呢個節目㗎，大家唔使驚嘅。要我今晚就叫佢重溫，即刻 send 佢。啊！我同佢已經夠反目成仇㗎啦，你唔好再加到火落去啦。Oh my god！哦，係啦，咁今日放榜其實係咯，我都講咗啦，其實我冇在乎啊，甚至唔係今日，因為我有個同事佢就今日放榜冇翻，咁啲人提我先知道今日放榜，先啱啱 remind 到自己啊，係喎，今日放榜喎，咁所以係咯，嗰一段中學生涯嘅人生已經過咗啦，而家已經係去。即刻諗起咧，諗起韓國嗰套前幾日睇嗰套姊妹堂。哦，即係幾好笑。你都有睇啊？真係笑到我黐咗線咯！頂，我睇咗2次。唔係開頭我冇睇嘅，開頭我睇咗片尾咯，即係尾嗰啲部分咯。係。最搞笑係成班師奶咧喺靈堂嗰度跳舞啊！哦，唔係去打交啊！係喎，台咧見嘅。嗰個鎖咧超大個，跟住 band 落人哋個頭嗰度咯。係，我想講係啊，嗰個手袋仲要有個大嘅鎖咯，我想講。係啊係啊係啊！其實我覺得佢哋唔需要打到俾差佬拉咯，我覺得刮佢。其實我嗰時諗個情節咧，一路睇嘅時候，我諗住佢走去刮埋佢幾巴咁樣，跟住即係好似真係小學生打，唔係即係中學生佢哋嗰時細個嗰時打交咁樣就得啦。佢打得勁離譜，好似開片咁樣。哇！佢嗰啲飛踢真係超犀利啊！交到個個師奶佢哋有就，但係我覺得佢哋都拍得好好咯，即係都拍得唔錯，我覺得佢哋真係好有客，同埋好有乜嘢。同埋我想問咧，究竟咧嗰個即係隊長係咩病而死啊？cancer 定係咩啊？阿木你有冇睇晒啊？係 cancer，但係唔知咩 cancer 喎。哦。唔係，不過都要同觀眾講下嘅，咁就係其實係即係 TVB 咧，佢都播咗一個叫咩《陽光姊妹圖》啊？咩？唔係唔係，哦係啊，叫咩啊？無線自己拍嗰係 M Club 啊嘛，係嘛？係，佢呢個係韓國版嘅電影版嚟嘅，都係個古仔，大約好似如果大家睇 M Club 就好似 M Club 咁樣嘅，但係就係電影版同埋佢拍攝手法好多嘅。咁我覺得同埋我想話俾你聽 ，M 級係抄呢個陽光姊妹圖㗎，陽光姊妹圖係播先㗎，跟住見到佢好收視，跟住先播㗎。係啊，所以大家睇下，我覺得佢帶到嗰種感覺出嚟嘅個故事大綱就係，總之佢一個有一班女仔咁，跟住中學時期咁樣組織埋一齊跳舞啦，因為一啲事咁跟住就分離咗啦。咁去到裏邊有個隊長咁，跟住去到可能幾十年之後個隊長要死啦，咁跟住嗰班女仔咁，因為各散東西啊嘛，逐個要揾翻佢出嚟，咁最尾就去拜呢個隊長咯。咁大概個故事係咁嘅，但係當中嗰啲細節同埋啲感人位，佢係描寫得好好嘅，即係
可以講得出嗰時可能韓國嗰啲社會風氣咁樣啦，即係例如啲人嘅生活嗰啲慘況咧，物體大家就可以睇下咯。你哋兩個即係都有睇到，你覺得睇呢兩套嘢，咪睇呢套嘢嘅時候，有啲咩感受咧？或者學到啲乜嘢咁樣，或者有啲咩 feeling 喺裏邊？我都有做過嗰個隊長嘅行為，但係我依家已經放棄咗。你做過隊長嘅行為，你就係攞個手袋車人哋個頭。唔係，no， 我冇佢哋咁啲好斯文噶嘛。咁你做過啲咩行為咧？冇，即係好似搞咗一個團隊咁樣咯，即係都搞咗好多年嘅，依家都 keep 住，但係其實我覺得佢哋有嗰個真係好團結嘅心，反而係我依家身邊嗰班朋友其實係冇咯，即係冇好有刻去一齊做某一樣嘢嘅事情咯。係啊，所以我覺得佢哋好，即係佢哋 even 佢哋咁大個，可能真係有時會覺得佢哋真係冇嘢做嘅。大佬諗下喎，個個都成家立室，跟住到咁上下咁就乜都即係安穩嘅時候，就好似好多嘢就會跳翻去過去，好想追翻過去啲嘢咁喎。係咯，同埋咁佢裏面我最中意一句説話就係話，朋友唔係擺喺把口嗰度㗎。係啊，我都覺得好正啊！即係佢呢句寫到出咯，我覺得，尤其是任內尾去揾阿福氣，係咪揾福氣嘅時候，定唔知係啊，好似福氣啊，係啊，即係好係。係咪福氣有個做韓國雪唔記得咗韓國咩啊？韓國小姐係韓國小姐，但係嗰個係其實我唔係太分得出，因為我本身唔係太睇韓國片嗰啲人，所以我對韓國人嘅樣我都唔係太分得出。跟住嗰個福氣其實係咪真係酒吧嗰個女仔啊？定唔係嗰個酒吧女仔啊？我唔記得咯都。酒吧嗰個女仔好慘啊！真係覺得佢係啊，不過呢個都唔可以討論啦，因為冇睇嘅人係唔會明啦，所以就唔好。其實應該話俾大家聽，真係好好睇，大家快啲去睇，真係冇。我想即係點講你睇唔到就去翻揾 DVD 或者 VCD 啊，好好睇真係。我諗我會應該揾時間睇翻晒全套，睇翻之前冇晒之前，即係我睇後邊。係啊，我就係睇後邊，我就係睇咗後邊嘅咋，所以前邊我冇睇㗎。我係咁啱撳咗去嗰個台，跟住佢咁啱播咯。咩啊？你睇咗2次，第二次嘅時候咪已經睇晒咯。咩啊？第二次係冇全部㗎，即係咩開始咗1、2個字嘅咋？你爭1、2個字冇睇嘅咋？係咩？真㗎？咁短嘅咩？唔係2個幾鐘嘅咩最少？係，不過都唔需要深究啦，係啦，總之大家想睇就翻去睇啦，因為我哋趕晒啲客走啦，你叫佢講呢個陽光姊妹圖，點解啊？悶，冇人聽啊？係幾個人啊？4個，唔好話俾佢聽4個都好，係咯，咁就唔係講晒妖，想揼你咯，即係想揼爆。係咯，但係講翻啦，今日其實即係講翻呢個講啊啦，係啊，咁跟住咧，其實有份死亡之卷喎，知唔知死亡之卷係邊個科？中文啊嘛，係啊，今年即係有離譜到有啲人可能英文考5星星，但係中文係 U 咯，勁慘啊！你咁樣，即係你英文跟住攞到5星星咁，跟住你中文如果攞埋你攞4，你已經神入㗎啦，即係一定入硬大學㗎啦。但係而家跟住中文 U 咗，即係嗰科英文有幾叻都冇鬼用。邊份卷啊？邊份卷難啊？我估應該係實用文啊。作文都會難到人，呢個必要的沉默啊嘛，記得必要的沉默啦，可能係咯，其實我覺得係實用文咯，因為年都係無論英文定中文都係實用文係最難噶嘛。係。你作文難極都會有個點有個譜，因為佢哋唔會咁粵咁容易就俾，除非你真係行文不暢順啊，唔貼題咁樣啦。但係實用文係講求你。有冇個 point 冇個 point 就唔俾分噶嘛？哦，格式都俾佢啊。
即係綜合卷啦，綜合卷嗰 part 啦。係啊，叫綜合啊嘛，係。我唔記得咗。總之我哋以前就係叫寫中文嘅。好，你幾多分咧？咩？我幾多分？我都冇考，我都冇之前幾多分咯？中文大爆之前幾多分咧？4分到咯，中文。唔係啊，全部啊。全部啊，冇計到喎，真係冇計到喎。冇邊會冇？唔係啊，每一科噶嘛。而家好啦，我諗應該冇乜人想知道啊 Andy Lo 幾多分嘅。係啦。唔係，我想知喎。你想知私底下問啦，好唔好啊？咪係咯，成日都講㗎啦。我覺得應該要將台長嗰張成績表即係公開咯喺個網頁度，等大家都有個榜要個榜樣。哇！就算咁嘅分數都可以做到台長，係好犀利嘅事嚟咁樣咯。好似多謝你啊，黃唔該晒喎，兜個圈嚟串人好叻喎。我有冇串你喎？哇！你咁嘅呢個人咁毒嘅你話佢？我都講咗有咩錯，我咪433咯。唔係4唔係喎，322 422係，對唔住啊，噏錯咗。都幾好喎。係啊，好啦。好，阿木你又講埋下一單啦。你仲有一單新聞喎。係咩嚟㗎？係啊，木可能斷咗線啦。講埋啦，其實咧今日個重點我有睇個新聞咧，就係黃之鋒嘅，知唔知啊？其實咧跟住咧其實黃之鋒佢即係之前搞嗰啲國民教育嗰啲嘢啦，即係黃之鋒咧去教國民教育嗰啲嘢，咁跟住咧有啲人就喺度彈佢啊，即係話你掛住搞呢啲社運啊，或者掛住搞呢啲革命咁，跟住影響自己嘅成績啦咁樣喎。咁跟住就大鬧咯。咁就有啲人都可能出嚟幫佢，即係撐腰啊。佢話：你哋呢啲大人點樣搞㗎？你唔該諗清楚自己嘅言論啊！而家呢啲社會竟然係需要個讀緊書嘅人反而係一個小朋友先懂得出嚟，即係企出嚟為正義，為呢個社會企出嚟。但係你啲大人做咗啲乜嘢咧？仲喺度彈佢，話佢今日成績冇5星星，就係因為你搞埋啲無聊嘢喎。其實我覺得都幾煩嗰啲人，你唔覺得香港啲人好煩嘅咩？呢種我覺得人哋一個學生仔讀書考咩成績都唔關，即係我覺得唔需要有人去批評咯。即係就算佢係一個公眾人物，我都會覺得，喂，你自己夠係食飯翻工啦，不如你叫你啲 friend 無端端叉隻腳話你，哇，你做嘢咁唔掂㗎，唔通咁樣咩？係咪先？即係幾無聊，幾冇意義咯，做啲嘢。即係我都唔明點解啲人現在時間是12點整。調翻轉無端端咁話人哋，喂，人哋幫緊個社會，佢哋就好似覺得搞屎棍，但係我覺得佢班人就係最唔知發生緊咩事，覺得佢哋自己梗係啦，個個翻晒工又有一定嘅生活水平，但係人哋學生仔都咁辛苦，都願意去嚟乜嘢，咁我覺得呢啲嘢係佢哋理解唔到，或者佢哋冇個心去理解，好表面咯講得。係咯，都希望大家即係都唔好咧，就即係我覺得撇除佢喺即係出嚟可能遊行啊，或者為呢個社會公義即係出一分力咧，佢自己都係學生嚟，我覺得佢私人時間就唔應該去搞佢咯，就係咁啦。咁其實我都覺得佢成績唔差，即係中文通識都有4級5級啦，但係佢自己就即係都有講過話，當然唔知啦，就係諗緊，即係有人問佢啊，即係通識科你即係咁識國民教育呢啲嘢啦，咁跟住通識科成績冇5星星喎，冇自己都覺得唔符合預期，有啲失望嘅。咁但係究竟當中有冇因為佢哋係呢啲人物咧而通識老師有偏頗咧？咁就唔知啦。其實我覺得好無聊，又係
都問得呢句問題，我就覺得你讀書，你大家都知讀書嗰個內容係考試啊嘛，唔係考你咩？就算 even 佢寫嗰個計分準則係要你一個一個咩？有個 mindset 可以係即係有個係咯處理到呢啲問題，但係個問題係佢唔現實噶，其實。即係好唔現實去處理呢啲問題，即係一個好學術性、好理論性嗰個評分嘅人覺得係就係，唔係就唔係喎，冇得講過呢啲，就好似打機嘅啫嘛。係啊係啊，即係你打機你佢 set 過呢套準則計成點或者佢表現點都係嗰個根據嗰個準則反映，但係我想講生活同埋做人社會係冇呢啲計喎，即係你冇可能將喬布斯同埋阿微軟嗰個微軟邊個即係個 CEO 喺度比喎，即係大家個做嘅嘢都唔同，你只可以用一個類近性去做一個比較，但係唔可以係一個批評得佢哋體無完膚或者對佢哋啲乜嘢去斟酌咯，即係呢啲係好無謂，因為每個人都唔同噶嘛，其實係最緊要即係其實傳媒佢嗰個做嘅手法都好差咯，即係例如可能係佢個標題有一間報紙都唔話佢啦，佢係黃之鋒，跟住佢標題就係報讀城大副學士咁樣喎，咁跟住嗰個標題你俾人一睇就知佢點解會報讀城大副學士咁樣，我覺得其實即係唔需要將佢自己報啲乜咁樣都要話俾公眾聽咯，係。雖然佢係一個公眾人物，即係而家都算，但係都唔需要做呢啲事咯。不過我自己都覺得奇怪嘅，即係佢自己中文都攞到4啦，冇講到英文啦，我睇唔到資料啦。咁通識咧就攞5啦，其實即係即係嗰啲分數都 OK 啦。其實係我覺得夠做喎，佢可以諗下入大學，但係點解佢又會揀讀城大副學士？佢都係報後路啫，每個人都驚噶嘛。咁啊，即係佢哋呢啲想喺本地讀書，但係又想入翻 U， 但係有機會唔夠人爭嘅時候，咪報定咯。其實我覺得好多人都會報定㗎啦。我想講年會考或者 AL 或者到依家 DSE 係冇人唔會報定打底㗎，因為你唔知會唔會就係拆 Q 無端端就入唔到㗎啦。咁我覺得好冇意思㗎啫，只不過大家都係俾個錢留位，咁預防萬一啫。其實我覺得佢呢個選擇都係其中一個，都啱嘅。即係好似年有，即係嗰年我喺度撲，即係我啲 friend 撲 Ivy， 我反而陪我啲 friend 去撲 Ivy。我自己又諗一諗，佢哋不斷都叫我讀 Ivy， 我自己諗一諗，究竟讀唔讀 Ivy 好咧？咁跟住我係比較現實啲嘅，因為如果讀 Ivy 我就想讀嗰啲乜鬼戲，佢都有啲戲劇或者嗰啲乜鬼電視，即係總之嗰啲乜鬼多媒體製作嗰啲部門。但我諗緊，第一我覺得係嘥時間啦，第二係嘥錢啦，即係嘥錢啦。第三我成績又唔差，我覺得係差嘅，即係總之我就覺得我就唔需要讀住咯，咁就最尾冇揀得讀嘅，就係咁啦。係咯，阿木咧，阿木係咪走翻入嚟啦？係啊。翻入嚟啦，終於。係氣電波唔見咗你一排。係，唔緊要，你講埋先。你會頭先話蛋係咩啊？咩蛋係咩啊？阿雲樹咯。不過你話係。我覺得讀書係要嘅，只不過係你覺得需要嘅時候就讀。同埋，如果你有啲嘢想做咧，讀書係一個捷徑，等你學識嘅方法啫。但係唔代表你。即係等你快啲上手，但係唔代表你唔讀書就一定唔識咯。只不過佢係俾一個位你嘗試下用佢即係嗰個 tutor 或者個老師教嘅嘢，等你快啲去學識，然後再慢慢揾你自己最適合你自己嘅方法做嗰樣嘢。就係咁。呢個就係我讀完2年 high dip 嘅經驗，就係咁咯。明白。不過我自己咧，即係我而家諗，其實我自己都會想讀翻書嘅，但係咧冇咁。阿木咧，你想唔想讀翻書？我講我嘅先啦。我自己想讀嗰啲書咧，就係唔係再係嗰啲可能我哋香港嗰啲太廢，我覺得係廢，即係我唔想太死板，即係例如可能背啲歷史或者背啲物，我想讀嗰啲書係即係比較人性化啲嘅，即係學到真係對我嘅性格啊、思想啊或者係
第二日係有幫助嘅。咁當然唔會話而家嗰啲即係嚟讀歷史啊，或者讀跟住中英數通識呢啲冇幫助啦。但係我會想讀啲實質啲嘅，即係我寧願我自己可能從啲課外書嗰度，咁其實讀課外書都算一個讀書嘅一種啦。咁我就寧願用呢種方法去即係增加自己嘅知識寶庫咯。阿木咧，你自己即係你而家有冇諗住讀翻書咧？我諗報一啲 course 都會嘅，但係你叫我話你問我嚮唔嚮往中學嘅時間，我會話俾你聽唔嚮往咯。係，你中學有啲唔開心嘅經歷，你覺得悶咧？唔係啊，問題係中學嘅時間，你就要除咗死背書之外，你就諗下喎，你每日嘅功課你都唔同嘅喎，仲有唔係即係小學嗰啲功課係你今日做，聽日交噶嘛？係。中學嗰啲功課可能係我今日同你講話，你要有份功課，呢份功課，咁你下2個星期交或者下個星期交，我分分鐘唔記得㗎。係啊，其實我都唔明嘅，其實我呢啲雙魚座咧，啲失憶㗎嘛，永遠到交功課之前佢話係喎，有一份功課做喎。其實我都唔明。同學叫我抄答案嘅時候，我先記得咯。係真係咁啊可以係傳統嘅學生啦。等阿木你揾翻讀書嘅時期嗰個感覺咯。我唔會咯。有邊個翻學交功課嗰啲唔係臨尾嗰幾個鐘先嚟做嘅，係咪先？其實我都唔即係我都覺得香港點解咁奇怪咧？即係我覺得外國嗰啲讀書風氣咧，即係你覺得翻學係開心，但係咧喺唔係咁，當然我哋入喺香港即係嚟同同學都有啲開心嘅時光，但係普遍咧喺香港咧好似即係讀書好似係一個煎熬嚟咯，即係好似要死讀書，blah blah blah咁樣，跟住要考個 DSE，跟住又定生死咁樣，咁好似今日咁樣即係可能又要密咁樣，但係其實可能係加拿大啊嗰啲咧係包晒嗰啲一條龍咧，係大學嗰啲你唔優入唔到嘅喎，只係你想揀邊間入嘅啫喎。所以我就唔明點解香港同或者大陸係咁樣，即係要有嗰種好似即係古時嘅科舉咁樣考狀元咯。如果你考唔到狀元咁，哇！你唔好講啊，古時仲慘，我話俾你聽。古時嘅科舉係仲更加係慘嘅，依家現代少少都算好啲嘅，以前真係唉陰公啊！以前因為以前你狀元先有嘅啫嘛，你如果咩嗰啲乜鬼排第2、第3定嗰啲叫榜眼啊定唔知乜叉啦，都有嘅係啦，即係有啲如果你係因為佢哋尤其是宋代佢係由省開始去上噶嘛，你要考幾級即係地區級嘅級別試，你先可以再入去乜嘢考嘛？入去中央考最尾嗰個試啊嘛，嗰啲真係慘啊！不過都有嘅，有啲公職嘅，不過係細咯。如果係考到嘅話，都即係普普通係咯，就係咁咯。係咯，都唔扯咁遠啦。不過我就覺得就要即係要反思下，即係除咗可能係政治上邊咁，香港嘅教育究竟發展咩地步咧？即係之前會考嗰啲已經都即係例如會考咁，跟住再有呢個高考咁，但係而家跟住合埋做 DSE， 跟住其實香港人嘅讀書即係嗰啲讀書水平咧，即係有調查指出咧，其實係越嚟越差㗎。知點解咧？因為之前係咁樣嘅，即係好似我老師咁樣講，如果你例如考完個會考，咁你得到個成績低出嚟咧，你仲有時間追，即係你仲可以叮一叮啊，即係俾你知道讀書係唔係咁樣兒戲，咁你由中6、中7咧就會發奮圖強啊嘛，所以考高考嗰啲人咧，通常即係會定性啲，同埋會啲分咧會比較穩定嘅，即係咁當然撇除啲渣嘅人啦。咁但係而家咧，因為一盤定生死嘅，即係你諗下而家其實係讀6年書，即係嗰啲人冇咗嗰個，即係之前可能中5係一個俾你叮你嘅期，但係而家係中6你考完咁你先醒覺就已經太遲，因為你一係就出嚟做嘢，一係就 repeat， 一係就要入呢啲 Ivy 啊，咁所以死嘅人就更多咯。即係我之前唔信我老師講，但係而家我係信嘅，因為
你真係要死過一次，你攞到成績單翻嚟，你先後悔點解當初唔好好讀書。咁你中六中七嘅時候，如果你即係個分唔係太差，你仲可以發奮圖強嘛。但係而家你攞到成績表嘅時候，你就只可以衝去 I 拜拜乜啦。所以我就覺得而家個制度改咗，嘥咗啦，令到啲學生更衰咯。係啊，係㗎。好，阿木啦。阿木，你講埋你今日準備咗嘅新聞，咁我哋就進入第二個環節啦。你終於見到有新聞講啦。係，你講啦。咁講完依唔開心嘅嘢，講翻依開心啲嘅嘢啦。咁咧，喺呢個賓夕凡尼亞州嗰度咧，就有一架靈車，咁咧佢就運送緊呢個先人去呢個殯儀館啦。咁咧，要上斜路嘅時候咧，突然間嗰對門就開咗喎。咁咧，嗰個先人咧就連埋嗰架綁住佢嘅床咧跌咗落地下。跟住嗰個靈車嘅主人仲唔知道，不停咁繼續開，跟住去到嗰個靈堂嗰度咧，發現一落車門，跟住就發覺。點解條屍唔見咗嘅？跟住咧，跟住先報警話佢自己唔見咗條屍，跟住啲警察就話：有冇搞錯啊？條屍都唔見得嘅。係咯。我其實都嗱，呢個其實就係我哋今日想講主題，其實唔應該笑嘅，但係咧又好搞笑嘅成件事。但係咧，跟住揾翻咧就跟住佢沿路揾咗條屍，跟住咧就發現，點解呢個百貨公司嘅門口嗰度咁多人圍住嘅？係圍住條屍影相喎，以為嗰條屍係假嘅咧，依整蠱節目咧又督佢啊，跟住又 V 住影相咁樣。黐線咯，頂！跟住咧，仲要話佢哋仲要 po 上 Facebook 喎，哇！呢個整蠱遊戲嗰條屍真係好真啊！真係救命！點知原來真係真嘅。跟住嗰個靈車司機一去到嘅時候，即刻同大家道歉啦，跟住將條屍抬翻上車咯。係佢阿媽定係佢屋企人嚟？真係慘啊！咁係大整蠱。佢係客戶嚟㗎，佢係客戶嚟㗎。哦，真係咁大整蠱嘅真係。Oh my god！不過可能調翻轉啦，可能邊個即係嗰個人想見到一面咧，走出去，自己整開咗道門咧。咁呢個要留翻靈異事件、靈異鬼域嗰日講啦。咁跟住我哋成日都講新聞啦，跟住就係目的就係話 skip 咗問答比賽。我而家終於咧都過咗啦，我哋進入第三。係咩啊？係又第三講笑話環節就講笑話啦。係啦。不過啱啱即刻睇到個笑話咧，就係咧，佢阿爸咧俾佢阿媽揭發咗奸情喎，知唔知點解啊？點解咧？就係因為咧，阿爸咧佢將部手機咧俾佢個仔用，但係竟然唔 delete 啲嘢，然後跟住咧佢就匯報咗俾阿媽聽啦，定唔知阿媽攞佢部電話睇啦？係真㗎？係真㗎呢件事冇。係啊，我睇翻嚟㗎。咁跟住咧，有樓下有啲回應嘅。咁跟住咧，我係笑咗勁耐。嗱，例如咧，第一個就係有啲錢果然係唔慳得嘅。我都覺得咁口費啊！唔係，佢嘅意思就係你買部新嘅俾佢咪算咯，就慳翻啲錢俾部電話佢，叫佢招致惡果啊！真係夠嘅，係咯，就係咁啦。好，咁阿木咧，自己有冇啲搞笑嘢講下？有另外一單新聞可以講下嘅。係。咁啊，男人有嗰樣需要係一定㗎啦，都唔可以話一定嘅，有依咁嘅需要係正常㗎啦。係啊。咁但係一個88歲就要靠呢個氧氣筒去呼吸嘅男人，你會唔會諗到佢嘅性需要有幾大啊？
咁佢嘅即係性騷擾究竟有幾大咧？即係佢係瞓喺張床定係要揸住個嘢向到周圍走嗰啲啊？佢係有個嘢吸住喺度聞嘅，佢仲可以喺屋企即係屋企嗰度活動嘅。我諗真係長期病患者啦。哦。咧佢喺上個星期咧就叫佢老婆去買偉哥喎，跟住佢同佢老婆講話啊，你去藥房買偉哥，買完之後就順便落樓下叫個妓女上嚟同我搞嘢啦，好冇？哦。跟住佢咁佢老婆咧？佢老婆一聽到之後就勁嬲咯，跟住就打電話去報警咯。點解嗰個咁至我嘅嗰個阿咩事都伯報警？點解個阿伯會咁樣做咧？唔叫佢老婆咪得咯？個阿伯竟然講咗一樣好爆嘅説話，係咩？真係超爆！佢話：就算我食咗偉哥，望到你我都請唔到啦。妖，係大陸定係乜嘢嚟？大陸啊！黐線，80歲噶咯喎，我想講。 88歲啊！即係食古不化咯，我想講。雖然我知道日本嘅色情事業走向緊呢個嘅老年化，向呢個老人市場推出呢啲 AV 啊，乜嘢都係，但係都實在太誇張啦！聽到呢單新聞之後，同埋我想講，如果佢連呼吸都問題，佢搞嘢嘅時候太興奮會死㗎應該。係，我唔知喎。即係我覺得最離譜咯。最離譜係佢講得出呢句説話啊嘛。唔係啊，我覺得最離譜係你揾你個仔或者揾個唔識嘅人啦，你係叫你老婆揾個妓女翻嚟俾佢搞喎，係完全我相信佢係80歲嘅阿伯咧，真係我相信佢個腦都撈唔到啦嗰時。不過順帶一提，之前咧東莞啊係嘛？東莞咪係色情城市啊嘛，即係話佢好多酒吧定夜總會嗰啲嘅。色情咁咧好多啦。係啦，跟住前排咪話倒鑊咗嘅，即係第2次嘅啦，其實已經。但係嚴重即係近期新聞就係好嚴重，就係話因為咧因為你知大陸人對性都唔係即係性知識唔係好識或者唔係好多啦，咁嚴重帶動咗當地即係佢哋會即係你都知有流動人口呢樣嘢㗎嘛，咁好多人染咗愛滋咯。但係嗰啲流動人口會走㗎嘛，你要明白，同埋佢哋可能唔知佢哋身上染咗愛滋，就有機會向唔同地方散播咯。係啦，所以就小心啦，大家翻大陸嘅時候，即係因為咧，你知咧，有時愛滋或者其他性病唔係淨係透過性行為㗎嘛，即係我最聽嗰單最驚動嘅新聞就係你支咪，喂，係啊，你支咪啊，好嘈，好差。係聽唔聽到啊？我諗掹咗佢就好啲啦。係要你成日掹咗佢再插翻啦。依家咧好啲啦。而家好啲。就係咧有單新聞就係之前睇落嘅，但係我覺得好搞笑，都唔係搞笑，好凄涼嘅。就係咧話說咧有對夫婦去酒店啦，就去即係佢哋過夜去玩嗰啲嘅。咁第二日諗住去觀光啦，之後咧就去完嗰間酒店咧，翻到屋企咧就發覺咧佢皮膚有啲事就去 check 啦，發覺就係性病得嚟嘅即係嗰啲病啦。個試完源頭，原來嗰間酒店嗰啲床鋪啊成咧冇清洗。咁就搞到咧上手咧，即係可能上對夫婦或者唔知咩人用過之後咧，就啲病毒咧留咗喺嗰啲床單啊、枕頭或者之類嘅嘢，跟住令到佢哋染上咗呢啲皮膚病咯，勁慘。所以翻大陸真係要好小心咯，唔好過去。即係呢啲，尤其是呢啲酒店或者賓館嗰啲衞生用品，係好唔掂嘅，其實就係咁啦。咁係咪要帶支嗰啲消毒酒精上去咧噴啊？
其實我覺得應該去啲比較睇落係 OK 啲咯，我覺得我懷疑嗰對夫婦係去咗啲即係比較啲噏耷嗰啲賓館啊。係啊，我覺得即係睇好多人被睇完咧，都唔知係應該笑定喊好咯。我都覺得好無奈咯，睇完之後完全笑唔出咯，真係唔知發生咗咩事，真係咁啦。係你令我諗起另外一單新聞。咁啊，有個大肚婆就諗住同佢老公就去按腳啦，按完腳就有啲地方休息噶嘛，咁係房嚟嘅。係。咧就突然間有差人嚟查牌喎，查緊牌嘅時候佢就好死唔死咧，係喺間浴室嗰度沖緊涼，個男人即係佢老公啦，就幫佢查緊牌。最是係。嗰啲公安就拘捕佢。係，咁就話佢哋兩個有呢個不道德嘅交易，話佢嫖妓啦，係啦，呢個係個笑話嚟，我都覺得完全。跟住佢哋話佢哋就話有冇可能啊？佢係我老婆嚟㗎。跟住佢話咁結婚證咧？跟住佢話結婚證點會隨身帶喺身嗰度㗎？睇㗎嘛，即係周街 show 俾人睇㗎咩？咁又唔係嘅，咁你咁喺嗰啲場合見到，咁一定會覺得你係㗎啦。咁你為咗自保嘅時候，梗係你講乜都唔信㗎啦。我如果我係個警察，都唔會鬼信你哋兩個係結婚咯。結婚喺度查番簡咁開心啊咁樣。重點係個女人大咗肚㗎啦嘛。跟住佢話：我老婆大咗肚㗎，唔係個女人大咗肚點會搞得落啊？跟住個公安就話：你咪夠變態咯！大肚婆都搞，黐線啦！我覺得去搏問嘅公安就算。呢個真係好經典喎！呢個笑話不得了喎，完全係真係唔應該笑，因為係大陸嘅政策搞到咁樣㗎，因為太多人嫖妓啊，所以咧。而家就算翻大陸住都好啦，你唔可以閂房門，千祈唔好閂房門。一閂房門咧，公安一上到嚟，見到你一男一女嘅時候咧，就會話你哋係嗰啲嘢咯，就會話。咁但係點解唔閂房門就唔等於係咧？你起碼即係冇人即係搞嘢閂房門先會搞噶嘛，即係起碼叫光明正大你。行過都睇到咁樣咯。哦，但係其實我又覺得好唔安全㗎。你唔閂房門，我都覺得好唔安全。即係我慣咗，就算我 even 喺屋企，我都會閂房門瞓，即係仲 lock 埋㗎。喂，你真係唔知有咩事㗎嘛？有時係啊，隔離有啲咩人你唔知㗎嘛。咪係咯，你有人爬入嚟。你係就唔好閂房門啦。如果唔係，我哋會當你係嗰啲嘢㗎啦。咁啊，即係想打死。所以我真係唔係好中意，但係一嚟係大陸啲人嘅文化，即係文化差，佢哋連地區你知省啊鄉啊，即係大家之間都已經好大差異啊。你外省人入去咧，又更加多呢啲咁嘅問題，係好麻煩。即係尤其是遇到呢啲事，你知係唔好話衰呢個係好普遍噶嘛。你知喺大陸好多唔同嘅人咧，好人流複雜得多。即係比香港多，即係你香港都係來來去去都係嗰批人，但係你大陸咧有啲喺唔知河北啊，有啲喺北同南已經好大差異，咁你東西咧再 mix 即係 mix 埋一齊，更加係好難搞咯。係真係幾煩，尤其是同埋內地依家所謂開放啊，佢哋有啲人個文化水平或者教育水平高，有啲就低咧，大家撞埋起上嚟嘅時候咧。又係搞到好複雜咯，就係咁啦。係啦，我正想講啦，我哋係講緊笑話連篇㗎。係，好啦，咁大家兩位有咩笑話？其實咧，我哋頭先都講咗啦，開頭講咗就係即係笑不出聲啊嘛。咁其實咧，我最近有一個就係咧，我哋走去睇咧一個小童群嘅會搞嘅一個活動嘅時候，如果俾你講咗，都想揼你啦，真係。講啦，咁就係咧，
咁就裏邊有啲天才表演嘅。唔係你直情講埋個咩？即係嗰個係夜貓嘅計劃啦。咁係一個以對象係一班即係夜青嘅，去搞一個社區嘅計劃，就希望輔導呢班青年人去即係等佢哋有多啲活動，即係發展一啲正向嘅興趣同埋事業之類咯。係啦，賣廣告收錢㗎。妖，咁跟住咧，佢就搞咗一個活動啦，咪一年搞一次嘅，你當好似 Elements 嗰啲啦，即係總之每個區域都嘅小童群益會嗰啲都會搞啦。咁跟住嗰晚咧，咁就有啲青年人咧就走去表演啦，我要俗稱天才表演啦，因為咧其中有一隊。係以一個即興跳舞嘅形式咧，就去跟住將好多首歌 mix 埋一齊咧，簡直咧係睇到我嗰啲，我已經不能用呢個筆墨去形容啦。咁咧就係咧，佢點樣跳咧？佢好明，佢咧首先咧喺其後咧話俾我哋聽咧。佢學咗2-3年舞啊，咁跟住咧仲要學咗好多種舞蹈啦，例如唔知咩芭蕾舞啊、中國舞嗰啲乜嗰啲咁樣啦。咁但係我完全覺得佢係冇學過舞，只係咧攞隻手同埋腳喺度揈下咁樣咯。你只需要想像好似有冇段片睇下？冇。其實應該有 upload， 唔係，其實有人拍低，但係唔知有冇人 upload 咯。係啦，咁但係你諗下，好似旺角嗰啲喺度咁揈下跳舞嗰啲模擬咯，我仲要講你差唔多跳咗成2個字咁樣，大家跟住咧又好尊重咗場合，跟住一直喺度個即係喺度忍笑咁，我真係覺得你見到有人忍笑咩？我見到我見到有啲人跟住斯斯文地笑出嚟，但係其實係想大笑嗰種，真係好好笑啊！你諗下，跟住佢係點樣咧？你當可能舉起2隻手咁喺度，跟住向左向右咁揈下揈咁樣，係完全冇規律同埋冇規則嘅，只係隨心所欲地揈咯。你會呆晒呢度咩事？我想講，仲要嗰時係有啲議員喺度睇。開心舞嚟㗎嘛，我諗應該都係有勇氣咯，我只會覺得係啦。係啊，阿文書做乜？跟住你夠膽上去咁樣跳咩？跟住我真係跳唔出咁嘅舞，我一定會跳得咁肉酸。你要跳啲咩啊？10字步，薛家燕啊！可能你個眼目啊，你自己有咩笑不出聲嘅事講下咧？咁大家都知我之前嘅副業係咩㗎啦，咁就係禮儀師啊嘛。係。有一次咧，我哋就見到個，即係其實成日都見到㗎啦，成日都見到個堂官咧攞住罐黑色嗰隻可樂啊，Coke Zero，跟住佢成日都飲 Coke Zero 喎，跟住我哋話堂官啊。其實 Coke Zero 咧，其實唔係太健康㗎，因為佢會令到你即係身體機能會出現問題㗎。跟住佢就話冇計㗎喎，咁呢度零糖嚟㗎嘛。跟住我話點解啊？咁有咩問題啊？跟住佢就話零糖，梗係飲零糖可樂㗎啦。完全好無奈咯。唔係，其實佢另外個解釋係咁樣嘅，佢話咧。零糖係唔可以有任何鮮豔顏色嘅嘢噶嘛，所以佢逼住先飲黑色嘅可樂嘅啫。本來佢係中意飲紅色可樂多啲嘅。佢唔飲水嘅。水飲得㗎。飲得水梗係飲得啦。水都好鮮豔嘅喎，我想講綠色嘅喎，啲樽藍色嘅喎。咁點解佢唔飲百事可樂咧？百事可樂咁咪冇事咯。更加。佢將個機搞爛到一個地步，係比攪拌機更碎啊！你想象到？不過聽日咧就咧都有單新聞啦，我因為冇乜時間就唔講啦。不過好搞笑嘅，咁有一隊製片團隊咧就俾咗啲 Game Boy 喺時下嘅年青人玩喎。
6至13歲，咁跟住佢哋有好多嘅古靈精怪嘅答案咧，好搞笑嘅。咁聽日咧記住留意我哋風雨四起咧，就話俾大家聽，究竟嗰啲細路仔究竟見到 Game Boy 嘅時候覺得係乜嘢咧？係咪史前生物嚟嘅咧？咁大家就密切留意下啦。好好玩㗎，史前生物。但係佢哋完全唔覺得好玩咯。Game Boy 我就係玩過 Mario 嘅啫喎。玩寵物小精靈啦，好多喎，真係好多嘢玩喎。Game Boy 有寵物小精靈㗎咩？有，點會冇啊？黑白機嘅年代嚟㗎嘛。係，搞到忍唔住講添。跟住其中有一個小朋友話：我真係為以前嘅人覺得慘啊！咁樣講喎。哇！毒啊把嘴，真係毒到一個掂啊！佢梗係成屋都係 PlayStation、Xbox 咁啊！睇佢衰樣。PlayStation 3係啦， PlayStation 好啦， 4節目差唔多啦。聽日話你聽究竟發生咩事啊？同埋咧，而家已經15號啦嘛，咁跟住我哋台咧有位成員生日喎。係宏樹，一定係宏樹生日，我都知，肯定係我。係啊，你又想？係喎，但係主角仲未出現喎。係喎，主角究竟去咗邊？唔係，你開個紅音樂佢都唔會出嚟㗎。你不如打電話俾佢啦。睇下打俾佢，佢會唔會出現先？唔係應該佢喺星期4先會出現啊？係點解要星期4先出現咧？你鬼域，佢要喺翻個鬼域就翻出嚟。得㗎啦，得㗎啦咧，佢講嘢好有營養。你直接打佢嘅電話啦。喂，好似唔係幾得喎，等我睇下得唔得先，再打多次啊！冇緊要嘅，或者我哋直接唱呢個生日歌，係咯，叫佢聽翻重溫咯。恭祝你福壽與天齊，慶賀你生辰快樂，快樂年年都有今日，都有今歲日，都有今朝，都有今朝。恭喜你！係咧，點解呢個三重唱係咪好聽啊？喂 ，Isabella，Happy Birthday！ Happy birthday，我知道啦 Isabella！係我哋終於係啊！我睇下咪叫你過嚟做客席主持，竟然走去刷牙咯！唔係啊，佢可唔可以好少天線蛋糕？同埋咧，我電話咧，我屋企咧12點半就熄咗 WiFi，冇得上網啊！哦，咁都要12點半就熄 WiFi 啊？因為你細佬成日顧住玩電腦係嘛？唔係啊，之前咪話咩 WiFi 又會致癌咩？哦，所以就要熄咗佢啊？係啊。你假㗎，你有冇睇㗎？即係有人試過將啲 WiFi 嘅機咧擺喺棵植物隔，唔係即係棵植物擺喺 WiFi 隔離，咁跟住咧10幾20日咧嗰棵嘢都冇任何事發生咯。我唔知啊，我諗啲翻嚟就翻嚟，真係會有咁樣嚟㗎。哦，唔緊要啦。好，咁跟住我哋一齊咧就唱殺歌俾 Isabella 聽先。不過好似好啊，多謝。有個人掛斷咗。香港有啊。佢翻嚟啦，好啦，我哋唱啦，好。英文版。好。WiFi 會致癌，都未聽完你哋講咗啲咩？得㗎，你聽重溫啦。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Isabella. Happy birthday to you. 你今日係咪做緊靈異節目啊？係啊，我哋啱啱話星期4先想請你上嚟講靈異嘢，係啊，係啦，咁希望咧，希望你大1歲咧就更加生性啦，為幻想電視製作出更多嘅作品啦。好，我哋希望 Isabella
越嚟越靚，越嚟越瘦，越嚟越索，成績越嚟越好。係啦，青春常駐啦。越辣越老越辣。已經咁靚啦，再靚落去，我覺得咧呢啲鏡頭全部會爆開。拍唔到，完全拍唔到你都 OK。我想希望睇到嗰個位咯，希望睇到個鏡頭爆㗎。所以而家烽煙四起咪淨係得把聲咯，淨係俾你出把聲好啦，跟住影住你都爆鏡頭啊真係。以後冇得出嘅，通殺何止啊，個芒都驚啦！我驚啲人可能睇我哋大家風雲嘅時候，跟住成700萬人啲電視都爆開啦。係啦，咁你 Samsung 就揾你代言啦，因為可以買嗰把新嘅電視啦。好啦，咁希望你生日過得開開心心啦。好啦，多謝。係聽日跟住我都會出席你嘅生日會啊！唔知咧，唔知咩啊？唔知聽日係咪喺街上邊做烽煙四起咧？慘咯！希望咩啊？聽日 Isabella 要翻屋企食飯喎。唔係啊，啱先咧，我哋講咗啦，啱先應該可以聽晚 OK 啊，因為我發覺我聽晚唔咩，跟住頭先就焗住就好快咁慶祝咗呢個生日咯，跟住就聽日可以出嚟啦。哦，咁聽日可以同 Isabella 生日。唔係頭先建議咧，你哋行街啊嘛，聽日晏晝可以過嚟星馬航空公司飲下午茶啊。係咪可以坐到9點啊？順便 Andy Lo， 順便我上你國仔睇下。上國仔睇下。2樓。哦，好啊。我想問而家做緊節目㗎。係我哋做緊節目嘅勁低能咯。希望睇你講。我哋一齊同觀眾講拜拜先啦。拜拜。聽日再見，拜拜。拜拜。係我要揾個音樂播先。你次次都係咁播啊，Andy Lo。係㗎。點解冇聲嘅？死咗大鑊咯！好啦，喂，你快翻劉喜如嗰把烽煙四起啦，跟住完咗佢啊！烽煙四起。